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日我整嘅係麻香黑椒雞腎，材料有雞腎、有鹽、黑胡椒碎、麻油。首先我哋用啲鹽清洗嗰啲雞腎，清洗乾淨之後，我哋用清水過清佢。過完清去之後，我哋盛載起。盛載起啲雞腎嘅時候，我哋要將佢平均放喺一個玻璃兜度。放咗點解要平均呢？因為讓佢蒸嘅時候受熱係均勻。咁我哋就預備一鑊水，將水滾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放入去，啲雞腎放入去蒸9分鐘。蒸完9分鐘之後，我哋就盛載起。盛載起，我哋係唔使過冷河嘅。我哋只需要將佢隔清咗啲水分。隔清咗啲水分之後，我哋放入一個碗度。放一個碗度，我撒上幼鹽，撒上黑胡椒碎，撒上幼鹽黑胡椒碎。我哋就再將佢拌入麻油。拌入麻油嘅時候，我哋將佢拌均勻佢。咁我哋呢個麻香黑椒雞腎完成啦。我哋可以將佢蓋上碗蓋，放入雪櫃，放入雪櫃冷藏。冷藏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取出嚟食。有個好冷盤㗎啦。佢呢個可以放喺雪櫃2日。我哋隨時攞出嚟食都可以㗎。可以拌以粉麵啊、飯啊、粥啊都可以㗎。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啦。唔係太辣㗎，天時熱好啊，去下啲濕氣。